但係點解你話佢？佢就其實一首，但係嗰個人咧，佢覺得寫到，覺得佢仲差過佢自己。咁我哋死細佬啦！咩啊？哇！好幾條咁快嘅仔咧，出面就問嗌周潤山。喂，你冇味嘅，阿婆啲嘢啊！我翻嚟香港好唔好啊？幾好啊！幾好啊！出年又翻嚟咯。誒唔好踩咯！踩啊！20斤啊！哎呀，你點踩啊？攞嚟！係踩到啊！係咯，佢去洗啊！係啊係啊！係啊！有成點？明知你香港人，但係呢個你講呢個啲信嘅。即係我哋自己睇。你想講咩啊？呢個係咩？打出嚟啊！就話如果食咗好多餸啦，謝謝都唔會多蝦。呢度啊！睇睇你嘅。喂，使乜咁慢啫？你撳呢個咪得咯。望望鏡頭啦，啤梨，啤梨，啤梨，出，跟住，哇！啤梨，唔好啊，咩好唔到啊！阿婆望望鏡頭笑，你嚟燒你個頭啊！快啲拎嘢啊！OK，阿婆笑啦！喂，你咁耐都記得唔識講呢句説話嚇？媽咪，好啊，流曬淚嘅唔係。
又話自己點整點勁我話打話俾你聽啦。唔係啊，你個仔啊，喐佢啦再，嗱你諗你對對喐佢，同你再接。Hello，我影相啊？錄緊嘢啊而家。唔好曬啊！啱啦，唔該。Hello。係啊，影緊你嘢㗎。今日就係周志恒生日啦。OK。飯啊！你撚條馬料水嗰邊，用隻手揸撚住行啊！我嘅大圍嗰邊啊！唔係我幫佢死咗佢得賤格。我嘅叮叮，咩隻手咯？到啦成。表姐，阿嘅關得仆撚咗我哋諗咗嚟㗎啦，香蕉有咗乜嘢啊？你自放鬆，我哋根本上乜跛呀，你死仔佢又死得咁慢，慢喎。高志呢？真㗎。阿卓佢都話：小葉過嚟，我試翻今日仲大單啦。佢啊，佢冇呢個佢有乜嘢？水。阿啤你打緊麻雀啦？香蕉。你話呢個肥仔打緊乜嘢？成壁多喎，你打緊麻雀。佢梳緊頭，唔係打緊麻雀。哥咪借邊？喂，咁啦，哥咪唔好搞啲我留翻嘅喺度搞震，冇幫襯你。使乜咁忙啊？冇嘢啦 ，stop，啱啱嘈啊，打咗。你冇影我哋韓國啊？好睇唔知啊，佢而家影緊啊。我睇緊啲牌啫。企都唔得啊！睇人啲牌。哇！我有一揮，一陣間等你瞓咗覺。唔得。我而家死晒佢嘅，講咩啊？應該錄嘢啦。睇下點。我就錄，我話錄啊。喪啊佢！摸牌啊！咩叫喪啊？叫光啊！黐線仔。我估住呢啲牌好靚。唔好望過。你話我知道嗰陣話你哋錄打麻雀，聽咁一棍掃落去度。邊個啊？好話聽。家姐。會唔會？做乜啊你？早話街啲錄咪得咯。咩鏈？啊呢度啊。光啊！呢個係㗎。光咪攞咯，要唔要？有。光頭。得意啊你！哎呀，啱好，喂，碰啊！佢攞咗咯。睇呢鋪邊個贏先。繼續。誒，俾個耳仔嚟啊！我俾你個。我要個衫。翻啦！影門，快啲熄咗佢。翻嚟啦！係啊！有隻高隻啊！俾啲阿婆食啊！係個乖仔喎，真係太乖仔啦嚇！俾啲阿婆食。有吧，寶寶。家姐啊，喺度啊！嗱，家姐你講一路好似我有你影咩？係啊，你咁樣話，因為你自己講。家姐你嗰度啊？姐，喂，你嗰度啊？你就影你咯，咁樣影咯。你就影下佢，影下你。嗱，你就講行得遠啲啊嚇。啱喎。咪行埋佢行你。幫我買水飲啊，應該。係好遠㗎，家姐唔捨得嚟嗰度玩啊！家姐，哇，結婚啊！哇，係喎，結婚啊！你揸住啊！你揸住。翻咗㗎啦，啱啱上去嗰度轉車就影唔到㗎啦，啱唔到。一台咁啊影啊都冇話三萬，加3支啊！好似你話緊係正嘅，我叫你做嘢就講得聲啫。即係我作班，我叫你。哇！我踎好難踎啊！去踎啊！你就屈有負得啦，你慢慢。 平時企唔坐，
得啦，唔好影咁多啊！夠。你啱啱咧，家姐啱啱我哋上吊車嗰陣時咧，你喺嗰度影啲吊車，知唔知啊？家姐係呢個可以唔好影啊，家姐。呢個咩？停一停。好啊！叫咩出嚟？嚇？我而家叫我個叔叔幫我整落去。你係咪想影下佢？整埋嚟啊！喺度唔該影。阿老豆笑下先得㗎。唔好嘢好驚咁先得㗎。係啊，笑下你啊，笑下你啊。望住佢咯，打出嚟。一陣間錫下你。望住咩嗱？你望住佢邊度？